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呢，唔係介紹我哋鋪頭嘅新貨，而係介紹我今次嘅新嘗試仿真水啊！呢個係我第一次同第二次嘅製成品，好開心啊！因為都好成功，同我想象中嘅都唔係差太遠。但係第一次就有咁嘅成果，我就覺得非常非常之滿足啊！咁其實我就係喺好短時間之內咧，就整咗呢3粒嘅。咁第一次咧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好靚嘅，因為我係用翻咧我哋Lovely Stationery 咧裡面嘅貼紙啦。咁就係呢個Yummy Friends 啦。咁裡面咧有啲PVC 嘅，咁我就用咗其中2張咧，就去整咗眼前呢3粒嘅仿真水啦。咁呢個呢，係我第一個嘅製成品。咁呢，其實呢，就咁睇呢都 OK 嘅，但係其實呢，喺側邊睇呢，就會發現，全部啲閃粉都黐埋咗啦，同埋第一浸呢，你見到好薄啊。不過正面睇實在係非常非常之滿意啊，好靚啊！有個呢個係碼唔記得咗，但係真係好靚啦，因為我再加咗呢2個公仔落去啦。咁你見到後面我嘗試整個好似草地咁樣啦，再加咗啲珠片閃粉啦咁樣。咁呢個都好靚嘅，不過後面好核突啦，超靚，好滿意呢個。跟住第二次呢，就即刻再整咗個呢一個啦。咁佢啲貼紙都係喺 Yummy Friends 嗰度整出嚟嘅。咁其實呢度有4張啦，咁我將佢黐埋一齊。咁唔知你睇唔睇到呢？其實呢，今次呢嗰個閃粉呢，就會冇頭先嗰個咁黐埋一齊，因為呢側邊呢，其實你見到呢就好清楚有2浸嘅。咁但係呢，就今次呢，就個底呢一浸呢，就可能太厚啦。咁但係個底呢，我就係用咗粉紅色嘅閃粉啦。呢個都好靚啊，好中意，非常之滿意。呢個係我第2個製成品。跟住呢，我整完呢個之後呢，因為個底度呢，我整多咗啦，咁我就用咗剩咗嗰啲呢，就整咗呢粒好得意嘅星星。咁又係加咗個貼紙落去啦，但係呢個好靚，因為呢個就係淨係得1層嘅，所以呢，佢個顏色呢就會係咁樣嘅。咁面頭呢就係閃㗎啦，跟住有個貼紙啦。咁嗰啲工具呢，我其實都喺12蚊店買嘅。咁整呢個星星呢，我就係用咗呢個帽啦。咁整呢2個第一同埋第2個製成品呢，就係用呢一個嘅。咁都係軟身嗰啲，咁因為好容易甩咗個帽出嚟啦。咁雖然我整咗一次咧，咁但係我都要俾啲建議俾大家，因為我都發現個分別好大。咁建議就係乜嘢呢？咁你可能都會買呢啲量杯嘅，你見到呢個有刻度嘅量杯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硬身嘅，呢一個呢，就係軟身嘅。你見到我可以撳佢嘅。咁我建議大家呢，就係一定係用軟身嗰啲杯，因為有時呢，你用剩咗呢，你見唔見到？咁樣呢，佢一乾咗呢，呢一隻軟身嘅杯呢，就可以一掹就掹到出嚟㗎啦。你剩翻嗰啲係啦，呢個就係軟身杯嘅好處。但係呢，你見唔見到呢一個就係喺呢一隻杯嗰度叫出嚟嘅，因為呢，佢實在係好大嚿啦，同埋呢一個杯係硬身呢，佢即係唔可以攣去跌佢出嚟嘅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用剩咗好多，好似我今次咁樣呢，咁你就好難掹出嚟啦。咁所以強烈建議大家買量杯嘅時候，記得買呢啲好軟身嘅杯，咁佢呢，一乾咗就可以一掹出嚟啦。咁今次就係同大家分享我嘅仿真水製成品啦，希望大家都
中意啦。拜拜。